Hello，Nicky 你好啊！我知道你哋呢個黃牌 box set 嘅 cream mask 咧好犀利嘅喎，搽上面嘅時候係白色，5分鐘之後咧就變透明嘅咯，因為佢吸晒落底層喎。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紹下先？係啦，我哋呢個意大利 BLV 咧就係一個黃牌嘅 box set 啦。咁啊入邊有個精華素咧，就有3重透明質酸嘅精華嘅成分啦。咁啊用完呢個精華素之後咧，咁好簡單就敷個 cream mask 上去，咁就已經做咗一個療程嘅效果啦。同埋呢個 cream mask 個特色咧就係敷上去之後咧，原裝寫就10分鐘，但係通常5分鐘到咧就會變到8-9成透明啦，亦即係話你皮膚已經吸收咗啦。吸收完晒之後咧，抹咗去就已經見到嗰個保濕嗰個效果噶啦。我知道咧可以配合埋你哋嘅精華用，更加正嘅喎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啊同系列咧仲有個精華同面霜啦。咁啊就係啦，個精華咧個特色咧就係一搽即刻滲透，而且即刻嫩滑嘅。咁啊可以保持到嗰個 long lasting 嘅保濕嘅效果啦。哇！大家快啲嚟試下呢一個喺屋企用但係有美容院效果嘅 box set 啦〜